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有瑞瑞啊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。喂，你哋咧諗起聯和墟咧諗起啲乜嘢啊？係咪都仲係諗起豬手、雞髀包、腸粉？No way，呢啲已經太耐啦。今日帶大家咧嚟一個又屬於新又屬於舊嘅地標。哦，即刻跟我嚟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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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Hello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個聯和街市呢，其實佢係好耐嘅啦。咁不過呢，佢就啱啱呢就翻新咗啊，作為一個好似一個聯和趁墟嘅一個地點啦。咁喺裏邊呢，有嘢食啦，有嘢賣啦。咁好，我即刻帶大家入去睇下先，Go Go Go！咁呢，佢就正式開業咗噶啦，就星期一至日上晝8點至9點。好，我哋即刻入去睇下先。咁入到嚟呢，佢就擺咗一個比較古色古香嘅燈啦。咁喺呢個叫聯和市場城鄉生活館。咁入到嚟，佢有個本地魚菜接送啦。咁佢有一啲咁嘅鹹魚、蒸魚，有一啲比較舊式嘅嘢食啦。有啲一包包嘅魚乾、小銀蝦。咁另外佢有啲新鮮嘅海鮮。咁佢都有啲有機嘅菜啦，同埋有啲 handmade 嘅甜品啦，有啲純手工嘅嘢食。咁佢本身咧呢個係一個之前係個菜市場啦，咁佢而家翻新咗咧，就油過啦，同埋有啲比較新穎嘅燈啦。咁左右兩邊有個廁所啦，廁所都幾靚盤係。其實佢有啲都冇開，工程都係進行緊啦。呢個得意嘅，呢個有啲舊式嘅雜貨鋪、雜糧，做到成個舊式，有啲米。我哋再去睇下先，因為我記得呢度好似話有間新開嘅 cafe 啊，我過去裏邊食下先。呢有間 Netley Fanning。好，我揾翻間餐廳食下嘢先。趁熱食，應該係呢間，係呢間。好啦，我哋入去食嘢先。佢有啲早餐啦，有嘢飲啦，啲食好，我哋go go go。係啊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好，咁我哋坐低咗喺度食嘢先。咁我就坐低咗喺呢一度食嘢啦。哎呀，我唔使帶電話落嚟嘅，咁所以冇得 QR 佢個嘢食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嘢嘢食先。咁佢主要都係有啲焗豬扒飯啦、湯粉啦，有啲黑豚零食。咁另外有個 all day breakfast 啦。咁我應該都係 all day breakfast 㗎啦。原來出邊都有得坐，睇下出邊。出邊就可以俾狗狗啦，有得坐。不過咧，我以為佢正式開業咧會好多鋪頭開咗，但係原來最終都係有啲鋪頭都未開，唔知係咪真係香港市道咁差，所以最終冇開咧？希望佢開翻啦。但係其實佢大部分都保留咗佢本身嘅建築設計啦，咁就只不過佢係油咗啲新油啦，同埋有啲射燈咁樣咯。我杯熱摩卡到咗啦，我個杯都幾靚。好似啲陶瓷嘅木嘅杯，睇下個咖啡得唔得先。都 OK。我嘅 all day breakfast 到咗啦，都幾豐富喎。多餐。講笑。
好差，唔該晒，唔該你，thank you。叫咗咩好咧？選擇困難症，我搶先啦，耶、嗯，好味。咁我食嘢先啊！1990年代咧，政府已經計劃清拆呢個聯和墟嘅有蓋市場㗎啦，就會搬去呢一個有冷氣嘅街市咯。行出去咧就去返大街。咁佢出邊全部咧都已經油過晒啲油啦，但係佢仍然保留咗啲字啊，譬如魚市場啊嗰啲字喺度啦。咁呢度都係可以寵物共用嘅，都係 pet friendly 嘅。嗱，頭先嗰邊就魚市場啦，咁呢邊呢就會有個菜市場啦。咁側邊其實佢有啲位置可以俾人坐嘅，咁有個祝願牆啦，咁我見到都有啲好似寫咗啲願望嘅一啲兔仔掛咗喺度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今日會封咗咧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好在喺2002年咧，發展局咧就話唔拆啦，就將佢改建為一個城鄉生活館咯，先可以保留到咋。不過2002年話發展咧都要等到今年啦，2024年啦，先至正式話有一個咁嘅市集出現咯。呢度就係後邊啦。佢都有啲好特別嗰啲凳咧，呢啲凳佢係好似一個逗號嘅凳咯。我哋入返嚟先。其實有啲都未開，都冇開。好啦，行完啦，大家多啲支持本地經濟。個地址就係聯和道51號。咁咧，如果咧你哋揸車過嚟咧，就可以泊喺佢隔離28區呢一個位啦。咁佢有停車場嘅，佢係一個新嘅住宅啦。咁如果你哋搭火車過嚟咧，你就搭去粉嶺火車站啦，轉6咧，你就可以喺聯和墟落，就可以過到嚟噶啦。聯和墟咧，我都大話都住咗20幾年啦。咁睇住佢一路改變啦。咁左邊呢啲就全部都係啲新式樓嚟噶啦。咁右邊嗰啲咧就仍然保留住啲比較舊嘅樓咯。都係睇住啲舊墟慢慢有個新嘅變化咯。咁都講下啦，可能有啲真係唔知道嘅。咁粉嶺咧，聯和墟有一間呢度群記牛肉鹽豬手咧係好出名嘅。咁咧佢通常一賣完咧就會閂門噶啦，就唔會開全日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咧聯和墟咧嗰邊咧就綠化啦，咁咧就將咧所有嘅鋪頭咧就搬咗嚟呢個聯和墟嘅街市啦。咁呢個聯和墟街市咧，咁佢除咗係一個街市之外咧，咁其實咧佢係有呢個圖書館啦，有
有呢個熟食中心嘅，就係咁啦。咁佢就搬咗過嚟呢度粉嶺和睦街9號變為一個集中嘅街市咯。咁頭先嗰邊聯和墟咧，就都仍然係未有再重建嘅。咁聯和墟嘅另一邊咧，咁佢已經咧喺20多年前咧已經起過啲新樓㗎啦。